係飲水嘅。係飲水嘅，不過好少黃啫，咁少啫，再飲多啲會唔會好啲咧？咁少咁，好少。係咪要再飲多啲啊？再飲多啲？咁樣，咁少，好似多啲喎。咁少，多啲，唔係咁少。係啊，咁少㗎，咁咪即係飲咗好多水？少少。佢係飲咗好多水。飲得好多，不過仲係少少黃地咧。咁可能要睇中醫喎。唔使㗎，我都唔使睇中醫㗎。咁仲有少少黃喎。少少就 OK 嘅，好多就要去睇中醫。咁我擘開嚟睇都算黃啦，不過少少黃啦。都得啦，都唔使去睇中醫啦，咁都 OK 咋，咁下次都唔使睇中醫啦，咁都好啦。你自己本身咧黃唔黃啊？本身就係黃嘅，不過好少喎，就應該唔使去睇中醫，咁應該 OK 嘅，咁佢應該 OK，咁佢啊應該 OK，咁撩咗啲黃都得嘅。飲水咯，都係。咁撩咗啲黃倒落去，咁應該 OK 嘅。咁好容易嘅，都好容易。咁佢啊，佢就飲水啦，你話都係。佢都飲咗嘅，不過好少喎，都唔使去睇中醫，都唔使去睇休個氣，都唔使去睇李小峰，都得啦，都嘥個錢咯。咁應該唔使啊？好啦，咁都係飲水啦。